Hello，大家好。今日唔係 Monday 啦。係啊，thank you，I miss you so much。係啊，因為都忙喎，上個星期係。呢期咧，因為Mother's Day。Oh yeah Sunday。 Sunday，所以咧呢期我想問 Frankie，你自己又做媽媽啦，又一個 business woman 啦，你點去 balance 你嘅時間啊？跟住應該去俾我啲好似我咁樣啦，我嘅細路哥好細啦，俾我啲咩建議啊？如果好，我其實我自己有4個小朋友嘅，係我最大嗰個係25歲，啱啱前幾日 law school 畢業，咁就第二嗰個咧24歲，咁佢而家讀緊 nursing program， 第三個咧就跳咗2年嘅學校，即係跳咗2年學年，咁啊而家又係諗住讀 nursing program。第4個 so far 就唔知道自己做乜。咁其實我個歷程都好得意嘅，因為以前我唔係一個事業型嘅媽媽嚟嘅，即係我係一個 full time housewife 嚟嘅，可能大家都 imagine 唔到，即係我真係 full time housewife。咁變咗，我覺得我自己當時個精神都係只係投放咗喺 family 小朋友度，虎媽。鞭策得佢哋好犀利嘅，第1、2個，咁但係一路去到第3個都有鞭策，但係冇頭嗰2個咁嚴格，即係喺我角度嚟講，都無論佢哋功課啊、做嘢啊、做人都好嚴嘅。咁啊，去到第3個比較開始放鬆啲啦，去到第4個冇幾耐先有自己 career。咁我發覺第4個係完全放手去俾佢自己自由發揮，但係我喺Mother's Day 嚟緊嘅時候咧，其實我都覺得母親當然係好偉大，但係作為母親，我覺得最需要學習嘅一樣嘢就係要學識放手，真係嘅。係，因為以前好捉得好緊，但係佢哋大咗之後咧，你會發覺好多嘢你控制唔到嘅，即係如果你夾硬去 control 住佢咧，係會令到大家雙方影響，會個 tension 好大，個感情上會有影響，亦都未必一定完完全全對佢哋係好嘅呢樣嘢。因為我覺得每個人即係而家人大咗啦，我有我自己事業，會覺得其實每個人係有佢自己條路行嘅，就算佢有陣時可能 make 咗一個大 mistake 都好啦，佢都會有辦法去喺嗰度個 mistake learn from a mistake， 同埋喺嗰度走出嚟嘅。因為每個人個路係唔同，我哋做父母亦都冇可能捉住佢、控制住佢咁樣行一世，你只會辛苦，即係做父母只會辛苦咯。呢個我覺得 Frankie 講得好啱，適當嘅放手係咪？同埋自己做好自己，即係無論自己待人啦、接物啦，或者細路仔，其實佢哋幾細個都好，都睇到你有幾努力嘅。譬如我做人就即係做嘢好勤力，好堅持，咁有陣時唔需要自己講嘅，佢可能睇到媽媽嘅成長，尤其是女性對自己女兒嘅影響。佢見到媽媽原來可以咁有能力嘅，或者佢睇到我媽媽原來做嘢咁勤力嘅100%或者100有多嘅嚇，咁佢會知道自然就會學到原來做女性都可以咁嘅，都可以有自己中意嘅 career， 都可以盡心盡力嘅，可以 handle 咁多嘢，係咯。所以咧，我估咧 Mother's Day 咧 ，Frankie 你係最幸福。都唔係，你都幸福。4 kids，係啊，4個。係啦，仲有一個老公啦。係。哇 ，five flower。咁多塊。所以我好似我自己咧都細路哥好細啦，咁當我知道你係又可以咁多細路哥又可以經營自己嘅事業，我真係好羨慕啦。咁好似話你對如果想創業嘅女性，跟住咧細路哥又好細嘅話，你對佢哋有咩 suggestion 咧？佢應該點去 balance mentally， 跟住喺仲有啲時間上。我記得我咧，其實呢個故事你都唔知嘅，即係講緊係我諗十年前左右啦。我係自己識得做番梘嘅。哇！咁嗰陣時咧就都好得意嘅，即係我咪話我係家庭主婦全職，我老公係好好嘅老公，
咁但係有陣時佢可能會講句説話都會激親你嘅，係啊，即係佢冇心嘅。咁我點解要做番梘就係純粹因為其實我個人係好中意學嘢，或者我中意嗰樣嘢，我會好用心去研究嘅。咁我嗰輪覺得做番梘好有趣，因為小朋友細，咁我覺得用啲天然嘅嘢比較好，自己做啲俾佢哋可以用到嘅嘢，親手有啲心思啦，我覺得。咁我就同我老公講話，我學做番梘啊，想學做。嗰陣時係冇諗過要變成一個生意嘅，咁啊純粹學。跟住佢就同我講咗一句説話，佢話你冇時間。咁我就話點會啫？我興趣嚟噶嘛。你冇時間有興趣，係啊，即係嗱，唔係話佢唔好，即係佢可能佢呢句説話係佢即係之後都講翻，佢都話呢個係事實，即係你有4個小朋友，真係冇時間有興趣。但係我覺得作為丈夫就你唔知道你個 wife 嘅 capacity， 即係你唔知佢可以去到幾遠。之後我就由呢個手做嘅番梘去到做自己嘅 skin care small batch， 係啊。跟住都可以 make a very good living 㗎。跟住上天就即係因為我做番梘，因為我做 skin care 都即係儲到啲錢啦。即係由一個全職媽媽去到自己即係有 career 啦，又可以 in my own time 啦嚇，可以有個好 flexible 嘅 schedule。我仲記得我最細嗰個 BB 係最細女係得個6個月咧，我就趁佢 take nap 嘅時間，可能係教到啲時間啱啱好，我仲要去接其他大嗰3個返學放學啦。咁佢 take nap 嘅時候咧，我就真係喺嗰2個鐘頭短去做番梘。我唔係話佢有啲番梘係你可以擺落 microwave 溶咗，加啲香嘅嘢，跟住傾翻佢，咁就係我唔係，我係 from scratch 㗎，即係由冇開始做，會揦手嘅嗰啲番梘。咁要30日佢先至會 cure 好，先至唔會揦嘅。係啊，咁所以我係真係 from scratch。咁你知喺嗰2個鐘頭，你要打番梘，跟住你要洗嘢，你要擺入個帽度，你又驚揦親隻手，係一個好快要好快去完成。我就要趁佢瞓醒之前完成咗佢，執好晒啲嘢，然之後帶佢出去車翻學咁樣啊，都要即係配合餵奶啊咁樣，即係一個好忙。但係我覺得女性嘅 capacity 係唔可以低估，所以喺呢度都即係希望啲老公都即係 supportive 支持，因為你永遠都唔知道佢可以有個能力係有幾大。咁啊，番梘嗰度自己又儲到啲錢咧，亦都識到好多對我好有信任嘅客人啦。其實我而家做珠寶好多客人係喺嗰度嚟㗎，係啊，同埋嗰陣時都真係儲到錢㗎，真係都係揾到錢儲到錢，而且我覺得係有陣時我開團啊，即係我接咗單2個禮拜後出單，我又冇 risk 嘅，即係我收咗單之後，即係收咗錢之後，我先就去買材料，跟住自己計好材料幾多錢，成本幾多錢。用俾自己2個星期嘅時間，去做完成晒成件事，包裝啊所有嘢，跟住寄出啦。咁你會好明確睇到我個 cost 幾多，我個成本幾多，我個收入幾多。即係慢慢啦，即係但係只係可以同大家講，你永遠都唔知道你自己能力有幾多。其實有好多嘢係可以喺你湊細路嘅中間嘅多餘時間攝位出嚟可以試嘅，同埋自己一定要中意嗰樣嘢，你要 passionate about 嗰樣嘢嚇，同埋堅持咯。即係之後我去到做珠寶都係唔會咁快有反應嘅好多嘢，但係你唔堅持咧就必然冇結果嘅。係啊，呢個 fast 嘅時代咧，係咁多個 patient，好多人希望話好快睇到結果。係，但係大家都知道 Frankie 今日咁成功咧，就係因為過去堅持，係 patient，堅持真係要堅持，唔好低估自己嘅能力咯。揾樣你自己中意嘅嘢，咁就自然會做得好嘅。係，你有興趣啊嘛。係有興趣，你最辛苦你就覺得好辛苦。係。所以我覺得 Mother's Day 咧，呢期大家睇應該同 Frankie 嘅故事咧有啲鼓勵啦，希望。係咯，最後一個問題，Mother's Day 咧有咩 wish？我希望我屋企人即係平平安安、齊齊整整，真係嘅，係啊，健健康康，真係冇嘢重要得過呢樣嘢。係啊，健康快樂最重要。係喺呢度都希望大家即係所有母親同埋你哋屋企人都健康快樂同埋平安。係。
好啦，咁呢期多謝晒 Shayla，thank you， Thank you，拜拜 Happy ，Happy Mother's Day，拜拜。拜拜。